今日呢段錄音呢，我打算係分享俾一班正所謂好撚中意講涵養啊、講品德、講修養嗰啲人呢，過嚟聽下。即係有時候呢，我真係好撚佩服嗰啲網上嗰啲人嘅，人哋拍片又冇指名道姓，又冇影響你食飯瞓覺，你都可以自己呢對號入座嘅，再義憤填膺咁衝出嚟教人做人嘅。我諗義憤填膺嗰個意思咧，你都唔撚知乜嘢嚟噶啦，上網自己 check 下啦。即係你以為自己係伸張正義啊，其實只不過你係掃緊存在感嘅啫嘛。最撚有趣係咧，一開口咧就講文化啦，一埋口咧又講修養啦，好似粗口咧先會傷人咁樣。因為原來咧惡意啊、刻薄啊、偏見同埋自以為是咧，都唔算係失禮嘅喎。有啲人咧一世唔講一句粗口啦，但每一句説話咧都帶住把刀嘅。有啲人咧講兩句粗口啫，但從來咧唔會主動去傷害任何人。所以啊，真正污糟嗰啲咧，從來唔係把口啊，而係個心。讀書啊，係教你分辨是非，而唔係俾你覺得你自己高高在上、高人一等啊。文化咧唔係用嚟踩低人哋嘅，修養咧亦都唔係用嚟包裝自己嘅。如果你睇見一條同自己完全冇關係嘅片，都忍唔住要衝出嚟批評人哋嘅話咧，咁我勸你咧唔好再去研究人哋嘅人生啦，不如花多啲時間研究一下咧，自己點解咁撚中意去干涉人哋嘅嘢。因為真正有修養嘅人咧，係唔需要向全世界證明自己有修養嘅。真正冇修養嘅人咧，先最撚中意咧，日日提醒人哋我好撚有修養。記住一句啊，粗口咧只會暴露一個人當時嘅情緒啫，但係惡意咧先會暴露一個人真正嘅人格啊，知唔知啊？